其實作為親人啦，或者朋友啦，如果知道身邊嘅長者可能真係有少少唔開心啊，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做？點樣同佢哋傾偈？你主動去問佢咯，係咯，又問佢，你最近好似有啲唔開心喎，即係同平時有啲唔同啊！你咪好中意打麻雀嘅，你唔好中意落去公園做下運動、耍下太極嘅，點解最近唔去啊？點解最近去到胃口會差咗喎，最近好似瘦咗喎，即係俾啲好實質嘅話俾佢知，話你係有留意到佢，有關心佢嘅，咁同埋咧。Sorry， 你後生嘅一定要主動，因為我居咗咁多年咧，好似有啲長者咧，佢哋咧係有事咧唔會同佢哋自己屋企後生講嘅，反而會同我哋講。因為佢哋咧唔想，哎呀佢哋咁辛苦啦，又要翻工又要翻學，我唔想俾啲 burden 佢哋啊，所以咧佢哋係好時候佢哋唔會主動同你講嘅，你一定要去係要後生嘅主動去問佢哋，但係佢反而會主動同我講咯。你係 professional， 你專業，你可以幫到我唔想，同埋好時候佢會同我講完之後叫我唔好同我屋企人講嘅。我哋好經常，醫生護士啊，我哋社工都係㗎。嗱，我淨係同你講啊，你千祈唔好同我屋企人講啊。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即係傷風都係病啦，就心理方面有病就係要醫，去傾下偈，去點樣幫到佢哋。你個詞彙都好緊要咯。有陣時我點都對抑鬱症啊、焦慮症呢啲比較會有啲避忌嘅嚇。我哋經過咁多代，全人類都係，全世界都係對呢啲精神科嘅病咧係有 stigma 嘅，係會有避忌。咁嗰時候咧，我會同佢哋講嘅時候咧，我係會講佢哋嗰個 symptoms，我係 focus on 佢哋嗰個病徵，就話咦最近你胃口係咪差咗啊？最近係咪痛到令到你個人好唔開心？我唔會話你係咪好抑鬱？我係話你係咪好悶啊？你最近係因為長者中意用個悶字嘅，佢覺得就唔會用抑鬱症，唔會用抑鬱嘅，佢會用悶。我會主動去提啲病徵俾你知道咧，我有留意你咯，係咯，我有關心你咯，我想幫你咯。